咁工資啫，佢話俾我嘅獎金嘅啫，咁呢啲有你唔好算得乜講大話啦，嘢啫？你講大話，你肯定同呢個男仔有關係嘅，你唔使講啦。呢個哥哥你係你係而家咩狀態啊？你話就話係做嘢啫，你有真正嘅返過工咩？嚇？你電話喎？我做咩嘢冇？我做咩冇返過工啊？有邊個人可以證明到你返工啊？你自己諗啊！咁你到底啲咩情況嘅？咁咩冇人證明我返工啊？咁你個餐廳係咪有嗰啲小眼睛噶嘛？攝像頭噶嘛？可以證明噶？咁你到底點樣嘅姐姐仔？你到底同佢咩關係嘅？到底點樣我啊？同佢係僱傭關係嚟嘅咋，我同佢冇乜關係嘅，淨係僱傭關係嚟嘅咋。你唔好喺度亂噏24。你講埋呢個直接僱傭情況啦，關係啊你唔好喺度忽悠啦。呢個哥哥到底咩狀況啊？究竟？喂？僱傭關係嚇？你喺我張床度返工係真？哇！你到底咩情況㗎？我夠你無，講打工啊！我夠你無恥。點無恥啊？你係一邊咧就係享受住同我一齊咧飲我嘅食我嘅住我嘅一個屈美十，你居然同第二個閪仔準備搞結婚兩家茶禮，咁點解正如你到底？幾響嘅喎？咩點啊？小賢姐姐，你冇信佢話啦，何永強，你有老婆㗎，你喺度亂噏24，你唔驚你老婆知道嘅咩嚇？你成萬人喺度喎，聽住你講喎，你有老婆喎，你仲喺度同我即係仲要話同我發生關係喎？我而家唔理咁多，我而家唔理咁多，你就知道，我就知道你要同佢閪仔結婚。咁你有老婆嘅喎，強，你有老婆嘅，咁你佢要結婚係佢自由嚟喎，佢單身嘅喎。佢仲要好似反正我唔理啦。你而家當我係乜嘢先？究竟我想問下你啊，陳正義。咩？我當你係乜嘢啊？我第日同你係普通朋友，即係僱傭關係咯。乜嘢？啱先咪講咗咯，朋友都算唔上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唔好喺度亂噏24啊！你睇下成千人仲係喺床度翻工，仲係有條毛啊！你真係搞唔搞笑嘅啫？成萬人啊！呢條友仔成萬幾人啊！你喺話你張床又話咩翻工又話有條毛啊！笑死人啦！萬一你老婆上嚟知道你咁樣講啊，真係啊！你老婆都唔要你咯。哦，依家你就講呢啲咁嘅道德說話係嘛？咁你道唔道德啊？咁當初我搞你嗰時候，你唔係好享受咩？你咪想叫我大力啲嘅咩？做咩咁型嘅？咁咪好嚟好去咯，強。我而家同我老婆已經分咗居啦，阿小燕姐姐。咁點解無啦啦分居啊？咩原因分居啊？你老婆知道咗咩？我老婆肯定知道啦。嗰時候啊，佢喺我呢個餐廳度翻工啊。咁我哋之前一直都係情侶關係噶嘛，係咪先？佢居然偷偷地，佢偷偷地咧就加我老婆個微信啊，將我哋兩個人嘅相冚唪唥發晒俾我老婆。咁你阿姐姐啊，咁你自己又唔道德咯喎，你又發啲相俾佢老婆噶喎。係啊，我老婆嗰時候大肚臨登，都激到流咗產啊！咁點算啊？依家咪同我分居咯，一直同我分居咯。我就為咗佢咋。咁你為咗佢，咁你自己唔值咋？你自己懵丙啦！你明知自己有家庭嘅，個老婆大肚臨登嘅，你都死溝女，你怨得邊個啊，哥哥？佢亂噏24嘅啫，我根本就冇發覺。係佢搞成我咁噶。咁你都要負責任噶，係佢搞成你咁樣，係咪？牛唔飲水唔撳得牛頭低嘅，係咪先啊？你自己見到有水你去飲，係咪先？你要飲西水，飲到你自己擦懵懵，個老婆大住肚，你仲去飲？你好渴咩？佢亂噏24咋，我邊有發過嗰啲相啊？根本就唔係你又係嘅，明知人哋個老婆大住個肚嘅，你發啲相過去做乜嘢啊？係咪想上位啊？邊有發啫？你有咩證據證明我發㗎？你攞證據出嚟啊！話我發。嗱，你仲係睜住隻眼講大話嘅，人哋個男人都連埋上嚟㗎啦，唔通佢砌你生豬肉咩？佢中意砌我生豬肉，咁我點知佢有咩心態啊？咁你想講阿強嗱，呢個女仔啊，佢講到咁樣啦。嗱，阿張姐姐，依家咧就講到呢個情面啦，收我亦都收唔翻噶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冇錯啊，我知道我對老婆住啊。係啊。咁但係有乜點咧？但係佢而家背住我同第二個男人去結婚啊，偷偷地啊，你知唔知啊，小燕姐姐？佢背住你去同佢結婚，咁你同佢之間咩關係啊？其實你又未離婚㗎係咪啊？離咗婚未啊？分緊居咯。
咁咪就係咧，你有婚姻關係嘅，佢係自由身嘅，佢要結婚就係結婚嘅，就正即係嗰啲咁點講咧？講就講明自己係一隻懵丙啫，你係一隻懵丙啫。佢就係冇丙嚟嘅，佢啱先佢自己都話有家庭啦，你背住我同另一個，你話你居然講得出嘅，背住我同另外一個人訂婚啊，準備結婚啦，我同你係夫妻咩？我都唔係同你夫妻係咪？我點解對唔住你啫？我點解仲唔？我點解我都未結婚㗎？我點解唔可以同人哋結婚咧？我都同你講。我中意嫁邊個？